呢啲筲箕又係好用到不得了，我中意到暈啊！呢啲唔係你敵人嚟㗎，唔需要咁癲去省佢，唔使攞啲咁重嘅武器去省佢㗎。巫婆煮啲巫術嗰啲煲個形態，好中意，我唔捨得抌佢。如果想了解多啲本地養魚資訊同埋健康飲食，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得閒仲可以俾讚同埋留言㗎。大家好，我係本土養殖 Alex，又攤晒啲嘢出嚟啦。因為我之前講過話，我要拍一條廚房陷阱俾大家嗱，所以咧你見到我而家有啲嘢咧係好殘嘅，因為呢啲係我自己真係用緊嘅嘢嚟嘅，咁所以咧就冇啲好新好 fancy 嘅嘢喺度嘅。最新就係呢幾條毛巾咯，因為我有啲好舊嘅喺度咧，我都唔夠膽攞出嚟。其實廚房咧同我哋個生活同埋健康，甚至乎係我哋嘅化學殘留同埋微膠粒殘留係息息相關嘅一個地方嚟嘅，因為廚房係處理好多我哋食入口嘅嘢，我哋廚房用啲咩呢？對我哋嚟講係好大影響嘅。我將我而家改變緊嘅嘢嚟同大家講一次，希望可以踢翻醒大家，令到大家會多啲留意你哋自己而家用緊嘅嘢啊，或者會唔會唔知道用錯緊一啲嘢啊？喺我中學嘅時候呢，我有個同我唔係好 friend 嘅中文老師，佢有一次同我哋講，你哋知唔知啊？你哋而家用緊嘅洗潔精啊，你係要用翻你而家洗碗嘅方法，過7次先至洗得乾淨晒洗潔精喺你碗碟碗筷上面嘅殘留㗎咁樣。佢9幾年已經同我哋講緊呢件事，可想而知咁多年其實真係冇乜變過。科技進步，但係呢啲嘢冇進步過，咁反而我而家係行翻轉頭用翻啲最簡單嘅嘢，絕對值得。你問我就。我嘅清潔用品呢，我就冇乜特別有幾多個花神嘅。我嘅花神呢，就係果皮酵素啦、無患子洗潔精啦、梳打粉啦、醋啦，同埋有一隻叫 Castile Soap 鹼性嘅液體嚟嘅。Castile Soap 呢，係一個全天然嘅鹼性嘢嚟嘅，甚至乎我哋可以自己喺屋企好簡單可以做得到嘅。其實我自己而家都試緊做一啲好天然嘅鹼液俾我自己，呢啲係為你哋嘅啫，講真，因為我自己就用咗番鹼好耐，但係我亦都明白你哋直接睇我嘅片，你哋理解我，你哋肯轉用番鹼，但係你哋嘅屋企人唔肯轉用番鹼。我一路都喺度諗緊有啲咩因為方便而俾商品種壞咗嘅朋友唔肯改嘅嘢，我都盡量用天然嘅方法做一啲出嚟俾大家。呢個等下啦，我自己都喺度測試緊。我試咗個零月，我暫時喺呢咁凍嘅天氣入邊呢，我都仲係滿意嗰啲鹼液嘅。咁但係我哋天然嘢有個問題就係冇泡咯。如果你習慣咗好中意洗到成身泡啦，我諗我暫時又滿足唔到你哋嘅要求嘅。哎呀，咁但係嗰啲泡呢，全部都係唔好嘅嘢嚟噶嘛，水果酵素啊、無患子洗潔精啊、梳打粉啊、醋啊嗰啲係點樣用？咁我都係我嚟洗嘢、清潔嘢啦。我都幾肯定，無論係我哋嘅手、我哋嘅皮膚、我哋嘅碗碟，用天然嘢都一定好過用而家好簡單買得到嘅化學嘢，特別係勁多泡同埋勁香嗰啲啦。你哋用緊嘅百潔布，其實呢啲全部都係膠嘅纖維。呢個海綿其實佢都唔係天然嘅海綿。天然海綿都幾貴嘅，呢一嚿嘢係原嚿都係人工做出嚟嘅，咁而且佢哋係可以有好多微膠粒會黐喺你哋啲碗筷啊、餐具啊。我明白佢哋好方便，亦都好容易用，亦都係好好索晒啲洗潔精啊嗰啲落去，你一路洗一路擠佢出嚟係好容易用嘅。但係佢帶嚟咁多問題，係啦，唔好啦。我就梗係又推崇埋呢啲水瓜囊啦，無論係沖涼好、磨砂好、洗碗好、抹牆好，其實用佢都係可以嘅。你話哇，佢冇咁快喎，其實咧佢開一粒新咧，呢啲粗纖維係再粗啲嘅。咁如果我嚟省嘢咧，其實佢都唔係冇功效嘅。當然咧，省夠咗咧，就越省會越冇咁勁啦。咁咪換咯，呢個都唔係貴。雖然佢唔係貴，咁但係我而家唔係講緊錢啊嘛，講緊健康啊嘛。到你慳咗好多錢嘅時候，你買唔到健康添。由平日嘅生活做起咯，呢個都係我成日推廣嘅嘢嚟㗎啦。水瓜囊我哋都有留意嘅嘢㗎，見唔見到佢顏色好唔同啊？其實製造水瓜囊嘅時候都會用到漂白呢個工序，咁所以呢，我哋買水瓜囊呢，就唔好成日都貪靚，買翻啲天然嘅顏色嘅，就咁睇
就咁睇。你未必知嘅，如果我咁樣配埋，你哋就好容易會知道啦。呢個都係要選擇嘅地方嚟㗎。其實真係乜都可以攞去洗佢，甚至乎呢，我嚟緊我都會出一啲天然嘅番梘，入邊係佢嚟嘅。即係出邊係番梘，入邊就係呢個水瓜囊，咁變咗你哋沖涼嗰時可以愛嚟擦身啊、擦呢啲位置、擦手啊嗰啲咁樣添。咁呢個俾啲時間我啦，慢慢啦嚇，一時間做唔切㗎啦。咁咧就除咗水瓜囊愛嚟省嘢之餘咧，有啲好難搞嘅污漬咧，我係會用鋼絲棉嘅。咁有時我哋愛嚟洗下啲不鏽鋼嘢啊，咁確實佢係幾好用嘅。但係我唔係常用嘅，佢搞唔掂嘅污漬，我先至會揾佢嚟搞嘅。我買咗一啲番梘袋啊。呢啲係我嚟再番梘嘅袋嚟嘅，入邊咧係我煮完無患子嘅洗潔精，剩低嘅無患子殼嚟嘅。我自己沖涼嗰嚿番梘都係入落去呢啲番梘袋度沖涼嘅。咁其實佢都係有少少好似水瓜囊咁嘅功效，我嚟擦下嘢啊咁樣。我個廁所都有掛一袋喺度嘅，因為我個原意咧係用嚟俾人洗手嘅。咁但係咧，我掛喺我廚房個水龍頭度洗下手咧，我又試下攞嚟洗碗咧，其實佢又幾好用喎，因為佢有好多無患子嘅殼喺度啊嘛，咁佢一路又係出一啲鹼泡啊，又係可以去油嘅功效啊，咁有時洗下洗下，咁其實我都幾滿意佢嘅，咁樣都係一個屋企好用嘅清潔用品嚟嘅。仲有我哋有時洗嘢咧，呢個係羅兜啊，呢個幾 raw，因為我一路都用緊佢嘅，咁呢啲係新嘅，咁呢啲咧係一啲植物啊，你哋遊船河啊嗰啲有冇見過啊？一啲水菠蘿咧，呢個就係水菠蘿個莖啦，咁咧大埔有個叔叔咧就將啲水菠蘿個莖咧就切到係一啲刷。咁咧呢啲我嚟洗煲啊，各樣嘢都係幾好用嘅。個世界就係咁樣噶啦。呢啲係產品設計出嚟就係我嚟洗嘢，佢當然要好用先至可以成一個商品啦。但係佢有壞處帶到俾我哋健康啊嘛。咁而家我哋就係用啲天然嘅嘢去做一啲工具嚟幫我哋，令到我哋用得之餘而冇影響我哋健康啊嘛。喂，佢哋好短命喎，佢哋相對貴喎，喂，佢哋冇咁好用喎，擦得冇咁乾淨喎，但係佢有啲冇能力挽回嘅殘留俾我哋，佢冇喎。有啲嘢我係戒絕唔到嘅，例如有某啲管狀嘅嘢我要洗啊，我係戒絕唔到呢啲膠嘅刷嘅。嗱，確實呢啲圓形咁樣嘅膠刷咧，有佢自己清潔嘅功效嘅。有啲樽啊，或者漏斗嘅嘴啊，我唔咁樣做，我都唔知用咩代替得到。咁所以咧，呢啲刷我係仲有用嘅，我陸陸續續睇下有冇辦法可以取代佢啦。我一揾到我一定會通知大家，因為我好想嘅，但係冇啫嘛。我整水克菲爾嘅時候咧，都係要用膠漏斗嘅，因為酵素係唔掂得普通金屬嘅，要316或者以上嘅靚金屬，我先至可以掂我啲酵素，因為金屬嘅生鏽嘅菌咧，係會殺死我哋啲酵素嘅，所以酵素我好多嘢咧都盡量用翻膠嘅嘢。咁我而家嘅廚房剩落嚟嘅膠嘅嘢咧，基本上都係為咗我嘅酵素而設嘅。你平時見我嚟漏啲咩啊，我都係用不鏽鋼嘅。但係你見我一整親酵素咧，我就會用膠咯。嗱，我好多嗰啲隔嗰啲網咧都係不鏽鋼。嗱，呢度已經有幾個啦。我諗我個廚房夾埋有20幾個呢啲不鏽鋼嘅隔網㗎，我好多嘅，但係都有幾個膠嘅。咁嗰幾個膠就專係俾酵素用㗎啦，即係我生產唔同嘅酵素嗰時就會用呢啲膠咯。甚至乎咧有好多嘢我已經轉咗做玻璃，我連啲吸管我都轉咗用玻璃。呢啲膠兜咧我已經唔會再用㗎啦。我而家換咗好多不鏽鋼嘅嘢。嗱，你有咗你就唔應該抌咗佢，除非佢爛，咪留翻嚟睇下點樣有啲咩酵素要用到，我就會用佢咯。我唔用膠，咁究竟用啲咩呢？咁咧呢個係不鏽鋼嘅，呢一個日本牌子啦，同一個不鏽鋼兜咧，佢有好多唔同 size 啦，有呢啲 size 啦。有呢個最大嘅啦，咁佢仲有啲細嘅啦。點解我會好中意呢一隻不鏽鋼兜呢？第一，佢好好清潔啦，第二呢，其實你睇得到佢有設計嘅，佢咪好似有啲花瓣咁樣弧形嘅。呢個弧形倒嘢係 perfect 嘅，perfect 得好緊要。有好多不鏽鋼兜啊，或者膠兜或者各樣嘢呢，就係冇呢個弧形。所以我哋倒嘢咧，有好多時咧倒得心急得滯咧，佢會唰一聲就黐咗埋嚟，就倒到一圍都係咁樣。呢一個永遠都唔會咁樣，所以我特登都買啲細啲嘅，預計我執定啲嘢出嚟，有啲咩要倒埋一盤去攪勻佢點樣用嗰啲咧，呢個真係 perfect。佢唔同嘅 size 咧都可以配佢哋嘅專屬嘅筲箕。
呢啲筲箕又係好用到不得了，我中意到暈啊！你見到呢個好似好黑咁樣咧，因為我個本鮮味咧，我用佢嚟煙熏，咁所以咧呢一個係熏到黑晒。咁其實咧金屬筲箕之餘咧，我都仲係好用翻呢啲竹筲箕㗎。呢個跟咗我好耐㗎啦，我成日都用佢嘅竹。天然嘅嘢佢就會發毛嘅，我成日都要保持佢乾爽嘅。用完之後呢，我就會掛翻喺啲通風嘅地方，等佢曬啊，等佢通風呢，咁佢就唔發毛噶啦。呢啲係有佢保養嘅地方要做咯，但係其實佢係好好用嘅，我嚟隔水啊嗰啲嘢啊，各樣嘢全部都係一流嘅。我啲合桃啊、芝麻啊、南瓜子，我全部都係用嗰啲婆仔嗰啲竹籬做嘅啫嘛。洗完吹完牙，我攞去曬啊嘛，我想佢哋吸太陽嘅能力啊嘛，曬完我之後先攞去風乾。咁佢曬個工序就係用呢啲竹籬去做咯。仲有膠砧板啊，呢啲係我以前嘅砧板，我而家已經唔用噶啦。你睇到啦，佢都好飽歷風霜啊。呢啲咪就係入咗你食物嘅微膠粒咯。你越靚嘅刀越容易片得到佢出嚟，咁所以膠砧板又係唔啱嘅。咁我自己呢，就專登喺澳洲呢，捧咗呢啲木嘅砧板翻嚟嘅。嗱，木砧板咧有難搞嘅地方嘅，因為木砧板佢真係好容易發毛嘅。咁但係咧，你見到我呢兩塊都係好油亮咁樣嘅，因為我成日搽油喎幫佢哋，佢係要有保護嘅嘢嚟嘅。但係咧，其實木嘅砧板都有佢哋嘅木碎啊，或者佢哋嘅發毛噶嘛。但係你哋有時如果冇搽油，咁其實佢哋會有毛菌嘅，有黃曲霉嘅，咁所以就話我哋成日都要打理佢嘅。木砧板點樣打理呢？又唔係真係好難嘅。例如我哋揾一個水煲，我哋煲一煲水，佢係咁喺度蒸氣啦，咁之後將你塊砧板擺喺上邊，由佢俾蒸氣蒸佢。我哋定期需要咁樣做，幫一啲木砧板去消毒嘅。我自己咧都諗咗一啲嘢俾大家，我而家喺度周圍揾緊一啲好優質嘅鈦金屬嘅板，而且咧我就喺度諗緊點樣可以放喺度唔會跣嘅咧，我就想做一啲好薄嘅砧板出嚟，不過係鈦金屬嘅，咁變咗我哋切嘢佢都唔會有任何殘留，因為就算點靚嘅刀都好啦，我哋好少有刀可以破壞到個鈦金屬嘅，咁因為鈦金屬個金屬係靚過晒我哋刀嘅鋼嘅，佢點樣切都好啦，佢都冇能力用鋼嚟切到啲鈦有鈦嘅碎出嚟嘅，咁所以佢嘅殘留各樣嘢都會少咗好多。呢個你俾少少時間我啊，市面上冇呢啲嘢嘅，純粹係我自己一路諗嗰時諗咗呢啲嘢出嚟，我覺得好應該試下做咯。尤其是而家買金屬比我後生嘅時候容易咗好多。呢個大家等一陣啦，因為我頭先都講啦，我呢兩塊砧板喺澳洲搬翻嚟嘅，我去到泰國啊、台灣啊，我周圍都喺度揾砧板賣，但係佢哋都未令到我滿意咯。其實以前呢，大角咀呢有一間好靚嘅賣木材砧板嘅，佢哋有啲鐵木係好好嘅，但係已經執咗笠啦。始終用木呢，木個質地硬呢都唔夠金屬硬嘅。如果我可以揾到鈦金屬嘅話呢，其實我又覺得呢件事我係做得到嘅。俾少少時間我度一度呢件事。呢個就係我頭先講我想揾砧板嘅鈦金屬啦。佢受熱係好靚嘅，好輕嘅，同埋呢，佢好快就會凍翻嘅。佢離咗火之後呢，我諗30-40秒呢，你掂隻手落去呢，基本上都唔會辣親嘅。而且呢，我哋一般鋼絲刷呢係磨佢唔花嘅，因為冇一樣廚房入邊嘅金屬係硬得過佢噶啦。鈦金屬係好靚好貴嘅金屬嚟嘅，所以我想揾佢嚟做砧板都係咁嘅原因，因為冇乜金屬硬得過佢，所以要整花佢係唔容易嘅，而且佢哋係冇金屬殘留。就算真係有機會好重手整花咗佢，但係佢都唔會有任何嘢會殘留喺我哋食物嗰度嘅。同樣係煎 pan 係鑊，易潔鑊我又係淘汰咗好耐㗎啦，我唔用㗎啦。有時出去煎嘢俾人食，因為我一日係煎4至6個鐘頭，我冇辦法唔用一隻新嘅 pan 去煎嘢俾大家食。但係咧，呢啲 pan overheat 我就換㗎啦。我而家都好少用嘅。如果我用不鏽鋼 pan 出去煎嘢做示範俾人食咧，又真係確實好困難，因為我哋冇地方去洗 pan 啊。逢係易潔鑊啊、不粘鍋啊，而家出邊有一啲滿佈住鱗甲紋嗰啲咁嘅嘢咧，特別係啲鱗甲紋，好多人以為佢哋真係揾嗰啲紋路嚟令到佢唔黐鑊，但係其實佢哋都係有 Teflon 嘅。Teflon 即係呢一浸嘢
即係易潔鑊嘅呢一浸嘢。同樣嗱，我攞翻啲舊嘢出嚟啊，你見到佢啲樣都知佢哋飽歷風霜。咁啊，我冇用佢噶啦。無論係 pan 啦、鍋啦，其實佢哋都係有易潔嘅版本嘅。咁易潔咧冇第二樣物料噶啦，佢一定係落咗 Teflon。咁 Teflon咧，佢好容易花啊、崩啊，或者 overheat 過嘅話咧，其實佢會不停有殘留走入你嘅食物嗰度嘅，撞崩咗佢啊，省花咗佢啊。木鑊鏟咧係冇能力鏟花佢嘅，但係金屬鑊鏟咧就好容易鏟花佢，一花咗，佢嗰個傷痕就不停滲透一啲 Teflon 出嚟去你嘅食物嗰度噶啦。佢哋唔怕熱，但係佢哋都有一個點嘅。佢哋過咗嗰個溫度咧，其實佢啲 Teflon 都係會不停走出嚟。咁所以其實易潔鑊咧係要定期換嘅。你問我嘅話，不如唔好用啦。你點樣控制佢，令到佢冇 Teflon 走上你啲食物度呢？唔好用係最好嘅。呢隻煲呢，我自己好中意㗎，因為我覺得個形態好靚，好似阿卡達煮藍精靈巫婆煮啲巫術嗰啲煲個形態，我覺得佢好靚嘅。呢個係嗰個感謝祭嗰陣時買嘅，呢個係意大利嘅，呢個係梯煲嚟嘅。我而家個廚房呢，基本上係唔會再用梯嘅嘢㗎啦。咁所有梯嘅嘢我都會淘汰㗎啦。如果再有感謝祭呢，我諗我會買翻個咁樣嘅形態嘅不鏽鋼嘅。我記得佢係有嘅，因為呢一個牌子呢，佢有出不鏽鋼版本啦、梯版本啦，同埋銅嘅版本嘅。但係呢個形態我好中意，我唔捨得抌佢。有好多嘢都唔省得花㗎，鑊鏟永遠都冇辦法省花到佢㗎啦。我哋用木都係想佢冇殘留啫。咁但係呢，有時你哋洗佢呢，鏟花咗佢呢，第一佢哋有木碎會走入你哋嘅食物，第二喺木上面嘅花痕呢，其實係好容易積菌嘅，呢啲唔係你敵人嚟㗎，唔需要咁癲去省佢，唔使攞啲咁重嘅武器去省佢㗎，輕輕鬆鬆攞啲去油好靚嘅物質，用啲無患子洗咗佢就得㗎啦，唔需要暴力嘅喺個廚房裏邊。好啦，除咗呢啲 spatula 係需要呵護住之外呢，我哋嘅筷子啦，我哋嘅鉗仔啦，就算係直膠啦，嗱呢啲係塑膠，呢啲係直膠，同埋我哋嗰啲膠嘅筲箕啊、兜啊，你哋唔需要用啲咁重型嘅武器洗呢啲嘢㗎嘛，你省花咗佢，佢有一道傷痕喺呢度，其實佢就不停有嘢走去你食物嗰度㗎啦。筷子都係啊，有時咧你洗開隻碗用開鋼絲棉，咁你就冇換第二個架撐咧，攞住個鋼絲棉喺度咁樣掠啲筷子，我見好多㗎，你咪省花晒啲筷子咯。好似呢啲咁膠筷子，佢咪有微膠粒走晒你啲食物度，同埋呢啲膠筷子，如果你處理得佢唔好，佢咪又係生晒菌喺上邊咯。碗碗碟碟玻璃當然係好啦，但係個問題上邊呢啲好得意嘅公仔啊、顏色啊，其實佢哋係不停咁樣甩色去你嘅食物嗰度嘅，而且呢啲經過高溫嘅顏色，佢哋唔係好嘢嚟嘅。所以有時咧買碗碟買啲最簡單嘅，唔好貪得意，又或者翻去最舊嘅，我哋用翻瓷啊，用翻光瓦啊。其實冇問題嘅，反而你買呢啲咁新穎咁多顏色，特別係氹小朋友嘅陰公，呢啲顏色走咗去小朋友嗰度，對小朋友好大影響，對個腦好大影響。不鏽鋼嘢，佢哋後邊都係有個 number 㗎啦，咁佢幾多係不鏽鋼，幾多係落啊、新啊，呢個就要大家自己睇啦。呢個常見啦啩，佢係好方便，佢係好易用，佢係冇眼屎乾淨慢，但係呢，佢有佢嘅問題喺度嘅，塑膠。唔使我多講啦，有某啲牌子佢哋係專科生產嚟俾食物用嘅，佢哋係好少少嘅，少少咋。但係家居用品嘅品牌，你其實睇啲收邊啊嗰樣嘢，你會睇得到嘅。真係貨你咁樣用嘅話呢，其實佢係會有好多微膠粒走去你食物嗰度。咁點算啊？唔好懶啦，我哋用翻玻璃儲存盒、不鏽鋼儲存盒，唔係真係好麻煩啫，亦都好容易洗啫。如果佢真係要密封啊、要密實啊、要做得好嘅話呢，玻璃兜又好，不鏽鋼兜又好，佢個蓋都總係膠嚟嘅。呢個我明白嘅，亦都唔容易揾到毛嘅，做到幾多得幾多咯。咁而且個蓋我哋又唔係真係成日會接觸到食物啫，我哋入咗啲食物落去唔會瘋狂搖佢噶嘛。我哋唔好用嘢省花佢，實質我哋用係用金屬嘅部分。當然呢個有全金屬嘅版本啦，但係我又貪靚又貪顏色咧，所以買咗呢啲咁樣咯。其實我都唔多用嘅，不過就開心啲啊嘛。仲有呢啲刨皮嘅嘢咧，我都係買啲有顏色版本啊咁樣咯。咁
係啦，懶有設計咁樣可以遮住個刀口啊。量杯我都係用全不鏽鋼嘅，冇啦。咁基本上個廚房就係咁樣噶啦。如果你哋有啲咩唔明，留言嚟問我，我盡量解答你哋。多謝大家。如果想了解多啲本地養魚資訊同埋健康飲食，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得閒仲可以俾讚同埋留言㗎。